Hello， 我係小明。今次我去台北咧係有一個特別任務要做嘅，想知係啲咩咧就記得睇埋落去啦。可能你會話台北已經去得太多次，唔知道可以食啲咩同買啲咩。今次咧我就特登揾咗一個非常之熟悉台灣嘅朋友，推薦一啲地道嘅美食同埋 shopping 嘅鋪頭。今次咧我哋仲參加咗一個台北嘅 Melody 跑活動，冇諗過港紙200幾蚊有咁多體驗。我哋仲會去基隆半日遊，唔使上山下海都可以睇到超靚嘅風景。我而家咧已經到咗台北嘅桃園機場啦，咁今集咧我就邀請咗一個特別嘉賓。呢個就係我嘅特別嘉賓啦。每次嚟到台灣，佢都會介紹啲好嘢俾我，唔知今次又會有啲咩呢？嚟到台北第一站，我個 friend 就帶咗我去食程美珍。咁我 friend 咧就話佢哋平時係會嚟食宵夜嘅，因為咧係開到凌晨2點半㗎。咁呢度除咗湯麵出名之外，另一個唔可以錯過咧就係佢哋嘅滷味，無論係豆乾、雞全翼、豬手，全部咧都滲透出古早味。而好食嘅位係佢有啲甘甜得嚟，又唔會死鹹，所以非常之推薦俾大家。今次嘅意外收穫咧，係喺 Airspace 度俾我買到一條粉紅色嘅泡泡連身裙。咁我自己就好中意佢嗰個腰線位咧，係收得好好啦。再加上佢個泡泡就又唔會太誇張，可以啱啱好遮到手臂。自從我個 friend 早幾年介紹咗呢間玉如阿姨俾我之後，我幾乎每次嚟台北都一定會買翻幾套翻去，因為呢度唔使港紙100蚊就已經買到功能內衣，同埋款式又多又靚。喺出邊揀完款式咧，就可以自己寫翻你想要嘅內衣嗰個編號係咩啦，咁就可以入嚟呢度試身啦。你每試完一款，個 staff 都會入嚟幫你調一調整嗰個肩帶啦，同埋嗰個扣係要扣幾入。咁我自己覺得佢哋嘅 service 係非常之好。佢而家帶咗我嚟西門町一間當地人先至會嚟排嘅冬甩，超級出名，一定要食。佢叫咩名？佢叫天下一脆。好彩我哋早咗排啊！而家後邊全部都係人啦。呢個就係排咗5分鐘嘅天下第一脆，擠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點啊？哇，好跟佢喎，佢勁熱咯，同埋佢唔會死甜嗰一隻啊！哇，好食好食。但係其實我唔知地址喺邊，因為都係跟你。咁頭先咧，我 friend 就已經拎咗呢一個 Melody 嘅選手包俾我。咁我就諗住開箱睇下佢入邊有啲咩。佢成個報名費都只係港紙200幾蚊啦，但係我想講佢包勁多嘢。聽日我同我 friend 就會着住佢嚟跑。數碼布都做咗 Melody， 呢個係毛毛袋啊，超靚，勁大條毛巾。哇，原來佢印咗50週年啊！咩嚟㗎？化妝包啊！佢呢個位仲要做咗係膠咧，所以你擺咗喺廁所都唔會驚佢吸到水。哇！呢個有用啊！呢個有用啊！ 仲有兩樣，Piano 同埋 Melody 嘅鎖匙扣。大家有冇睇佢哋最新嘅 Netflix？ 我喺度奉勸大家快啲去 Netflix 睇 Melody 同 Kuromi 最新嘅劇集。機都跌埋。嚟到最後一樣嘢咧，就係水樽。佢仲要漸變美咧。係啊！作為一個忠實 fans， 佢只要有咩比賽我都一定會報。如果唔係，我驚冇人去。精神喊啊！精神喊啊！而家朝早6點40分，我哋美少女2人組早上6點幾嘅西門町，而家就同大家去新北大都會公園。如果唔係因為參加咗呢一個活動，都唔知原來台北有個咁靚嘅地方。Over， 我哋喺對面見到我哋嘅敵人，佢哋着住 Kuromi 嘅衫，我哋要認清我哋嘅敵人，知唔知啊？我哋今日應該帶埋嗰個粉紅色袋出嚟，毛巾都要帶埋我啦，我仲要帶埋個鎖匙扣啊！今次場地咧就係新北大都會公園啊，感覺我哋好團結啊！咁今次呢個賽事咧就會係跑3.5公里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寄物區咧，就會將我哋嘅行李擺放喺呢一度先啦。佢現場有好多唔同嘅 backdrop 去俾大家影相。你睇下 Melody 嘅 fans 係有咁多，即刻過嚟排。但係其實我哋7點9就會開跑。我擰轉頭諗住揾佢咧，全部都係粉紅色衫，揾唔到我，完全揾佢唔到。跟住點知原來佢匿埋喺度搽防曬。我哋而家行緊去起跑處啦，佢呢度仲有凍飲區，哇，超多人！
其實以呢個數量，我覺得我哋應該係跑唔到。我哋而家決定破風，因為呢度全部都係人咧，我哋一定要經過重重嘅人群，我哋先可以開始跑到。好青春啊！我哋而家得嘅，跟住我，破風成功，衝啊！我覺得似係 Melody and Kuromi 嘅百萬行。我哋頭先頭嘅1公里咧，全部都係齋行啊！而家我哋一有位咧，就即刻跑。佢沿路咧都有呢啲 banner 咧，去俾人影相。我哋終於正式完晒呢度嘅3.5K 啦！呢度咧就會有個完賽禮嘅 booth 啦。跑完咧就攞翻晒我哋啲獎品啦。恭喜完賽！謝謝，好開心啊！你睇下，佢仲有成個禮物包俾翻我哋。咁入邊咧，佢就會有零食啦。完賽證明呢個翻去可唔可以鑲起佢啊？好靚啊！係我哋嘅獎牌啊！佢呢度勁好啦，有得俾你 laser 咧喺個獎牌度刻翻自己個名。咁我見佢寫住係台幣100蚊嘅啫，咁我陣間就會去 laser 翻我個名喺上邊。冇諗過咁平嘅價錢就可以喺獎牌上面印翻自己個名，而且仲要咁快就印好啦。我下啦。如果還要早就來。呢度仲有成個 booth 係會賣紀念品嘅。咁我哋已經完成咗呢個3.5K 嘅賽事啦。咁我覺得台灣搞呢啲活動咧係搞得幾好，因為佢又會有一啲紀念品店啦，又有得俾你 laser 咁樣去刻翻你個名喺個獎牌度啦。咁同埋佢有好多嗰啲補水站嗰啲都做得好足咯。因為呢一個賽事係有太多小朋友參加，所以佢都好驚佢哋係會中暑。咁我哋而家就翻酒店休息先啦。拜拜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今日咧我就會同我 friend 咧出發去基隆嗰度玩1日啦。咁基隆係我嚟咗台灣咁多次咧一個從未去過嘅地方嚟嘅。咁但係我個 friend 就不停推薦話，佢覺得啊基隆應該會好啱我啦。佢話因為嗰度咧係可以望到好多海景啊。咁但係事前咧我係上網冇睇過任何關於基隆嘅旅遊攻略啊。咁所以咧我哋一齊期待下究竟我個 friend 會帶我去邊度玩啊。好，謝謝。咁我而家就嚟咗永和豆漿度食我嘅早餐啦。咁我喺度嗌咗一個豆漿同埋嗌咗一個油炸鬼。我覺得佢嘅豆漿係好飲嘅，即係都係有豆味嘅。佢成個袋出邊係超油咯，我唔係好想掂到佢。佢個油炸鬼應該係新鮮炸起咧，超級脆。咁我哋咧就會由台北車站坐台鐵去到基隆站。要一個排骨經典，謝謝。今次坐區間車咧就大概需要45分鐘。笑死！我哋而家搭咗呢一個係台鐵嘅區間車啦。咁我而家先發現，原來區間車上面咧係冇嗰張用餐台嘅。買咗2個台鐵便當咧，而家就唔知點算啦。我哋喺出發之前搽翻好個防曬，出門嘅時候唔記得咗搽。你睇下我而家喺呢個基隆台鐵站為我哋嘅1日遊做好準備。好癲啊！我個 friend 話諗住去租架機車，但係你手車安唔安全？非常之安全，唔使驚，冇問題。出咗2次嘅車禍啫，冇問題。我哋搞咗一大輪之後呢，而家準備放棄機車嘅 option 啊，因為實在太熱啦，有成34、5度暴曬。咁我哋啱啱咧就坐咗個公車啦，嚟咗呢個海洋叫做咩啊？海科館啊！呢度係邊度？望下先。咁我哋咧頭先咧就坐咗公車落車啦。咁我哋嚟咗國立海洋科技館呢個站 ，Let's go！咁我哋嘅路線呢，就會由海科館沿住海岸邊一直行到去潮景公園，全程大概行20分鐘左右就會到啦。超靚啊！呢度見唔見到啊？呢度成個感覺咧都好似去咗日本沖繩咁啊！今日仲要天氣超好啦，下邊有啲人咧就喺度，唔知係捉魚定係摸蜆咧。係啊，你喺太陽之外嚟足3日啊，都係天晴啊，好難會發生到嘅。咩嚟㗎？我喺度發現咗基隆嘅一個防空洞。喺台北最大嘅漁港八斗子，基本上包辦咗全台70%以上嘅小卷產量。小卷係啲咩？即係我哋香港俗稱嘅魷魚。呢度漁港周邊咧都有餐車有得食呢個小卷米粉，所以嚟到咧係一定要試㗎。呢個係佢哋基隆馳名嘅呢個小卷米粉，超大隻。哇！
係咪好好食啊？海鮮湯， yes， 味道有濃郁，海鮮味又夠。哇！呢個好好食喎，呢個幾錢一碗啊？呢個呢個白生，見到佢寫住咧有石花凍，咁我哋就諗緊係咪豆腐花啦，跟住咧原來係一杯嘢飲嚟。你好，我想問一下，什麼是石花凍？石花冻哦，像爱玉，就是海草晚上泡水，白天晒干，这样一直重复就对了。再煮过这样，它才有胶质。OK，謝謝你，明白了。我哋行到上嚟呢個位有個基隆恐龍生態園區啊，佢擺咗啲恐龍喺度俾人影相。飛飛行都會遇到啊！嚇？你大家睇下，你哇！呢度真係靚到癲咗。图案很多，你都不爱挑。其實本來覺得自己短時間內都未必會再去台灣旅行，因為以前實在去得太多次啦。咁不過今次我個 friend 帶咗我嚟基隆行之後呢，我發現其實仲有好多地方都係好靚，好值得去發掘。如果你都同我一樣中意行下海邊睇下日落，咁我都會非常之推薦你嚟基隆呢一個地方啦。今次我嘅台北之旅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片呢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